850，其實佢18E咧係用咗呢佢一啲位嘅，可能要攞爆。你當然不談18D嘛？我叫咗佢啦。他們說這樣，他們把這邊18D 拿給他，你俾18D佢睇下話嗰邊食飯啦。佢唔想睇啊！而家我們都係。我想拍個片。哦。佢哋2600先4萬咩？跟住就上去就係複式。跟住上樓梯。呢一間套房。仲有一個露台，呢度就係過去 D 單位嘅，不過暫時鎖咗。跟住另外仲有一間房。sorry，唔好意思啊。跟住另外一間房。跟住有廁所，呢間房都係有露，全部啲房都有露台嘅。